上巴士。今日我哋就離開威尼斯，出發去米蘭，我哋嘅最後一站。而家去火車站搭火車。米蘭 Coach 6。21、22。到米蘭，火車站好靚。哇！度已經好似一個博物館咁樣，好靚啊呢度。急飛，我有地鐵啊，好撚正。係先進地方嚟。搭咗2個半鐘頭火車就由威尼斯嚟到米蘭，好似 Noma 又好似 Manchester 一個地方。跟住呢一棟咧係喺米蘭好出名嘅呢一棟，叫做垂直森林啊！佢所有露台咧都有種啲樹啲植物嘅。唔得嘅。而家終於揾到個地鐵站口，可以去搭地鐵。睇下先，係咪呢度落去啊？係啦，係可以直接嘟信用卡嘅。地鐵站一出嚟就係米蘭大教堂啦，有啲似大三巴，超多白鴿啊呢度，好恐怖啲鴿。喺米蘭嘅第一餐決定食呢個。喺 Google Map 度揾到，好似4.2分，同埋價錢又未算好貴。有一個呢個，唔記得咗叫咩名，佢入邊有呢個 Cottage Cheese 嘅，跟住佢呢個入邊係有一隻 cheese，好似 blue cheese 咁樣嘅，好似兩個都係18歐、20歐左右，即係一份。佢有啲合桃嘅。好食，好濃嘅芝士味，好 sweet。啱啱行完個教堂入邊，而家準備行樓梯上去佢個屋頂嗰度。而家上樓梯。哇！唔快撲街，好啦，可以喺度影相。
學識出面裝修緊，呢度打卡位。呢度仲有一層嘅可以上去。呢度上面呢，都係咁樣嘅。佢做咩啊？休息啊！而家準備去一條街，咩拱廊，咩二世埃馬魯埃萊二世拱廊。好似就係呢一條街咁樣，好似日本啲商店街咁樣，高級版嘅日本商店街。睇下有咩？呢個咩嚟㗎？玫瑰花雪糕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好多名店啦 ，YSL 啦 ，Longchamp 啦 ，Rolex 啦 ，LV 啦 ，Chanel 啦。呢度係幾靚嘅感覺上 ，Prada 啦 ，Dior 啦。我有2間 Prada， 我哋果然係 Milano 啊！呢度買 Prada 會唔會最平咧？唔知食嘢㗎嘛？好似好高級喎！佢價錢都非常之高級。哇 ，Starters 都要30幾40歐。我應該淨係食得起 pizza，Margherita pizza。得 tomato 同 mozzarella 嘅。呢啲肉都貴啊！肉都冇啊，得啲番茄醬。呢度煮啦同埋幾多錢啊？細嘅5歐 ，medium 嘅6歐。Prada de Dior 有啲咩我買得起㗎？好好啊！佢呢度咧會寫埋個價錢俾你睇嘅，以防你唔知幾多錢咧，就中咗入去，非常好。好，重新嚟過，頭先個唔係，呢個先係 should be。呢度有個小門。夜晚嘅米蘭大教堂。依家我哋要去米蘭嘅 Chinatown 嗰度食飯，聽聞佢係全歐洲最大嘅 Chinatown，所以我哋就睇下佢有啲咩好食，睇下同英國嗰啲 Chinatown 有咩分別。而家搭電車過去，米蘭啲電車有復古嘅，有啲造型。照得想。
啱啱搭完 tram，而家就嚟到 Chinatown 呢度，好想飲珍珠奶茶。呢間咩嚟㗎？好似幾靚。喂，香港飲品㗎嘛？邊度香港？港式奶茶啊嘛，我話香港飲品專門。係，但係寫簡體字我屌你。咁屌你咁人。行過對面睇下，呢間好似幾靚。我每日點心，我食點心嘅呢個。杭州小籠包，跟住呢度有呢個就係香港飲品專門店啦。咁咧佢就佢有啲咩香港嘢咧？有雞蛋仔啦、魚蛋咖喱啦，有絲襪奶茶，有招牌奶茶啦。我有芋泥小丸子，想試下行下先。呢個係咩啊？咁間咧頭先有個台灣人話推介呢間好平㗎。又平又好食，佢話呢間呢個可以列入考慮我哋。跟住呢間又係賣奶茶嘅，有手工芋圓添喎呢間。呢個係賣日式便當，佢係賣串燒同埋日式嘢。Coco 茶飲店，而家唐生挑選咗蘭州牛肉麵，因為 Manchester 冇蘭州牛肉麵可以食。不放辣子的牛肉麵，沒有靈魂。OK。對啊。跟住呢度有牛肉拉麵啦、刀削麵啦、紅燒牛肉拉麵啦，跟住蔬菜啦、炒麵啦，跟住可以揀啲咩粗細嘅麵嘅。我哋兩個係一樣嘅，不過個麵嘅粗幼度唔同。好似好正。好熱，好熱，好熱，呢個幾好飲。邊度？落完未啊？今日返 Manchester， 而家去 check out 先。依家去火車站嗰度食個早餐，然之後就搭火車去機場。準備搭火車去機場，呢個車係幾多歐一個人啊？13歐。呢個仲靚過 Manchester 機場，我覺得有啲香港機場個 feel。米蘭機場嚟緊會開 Dior 同埋 LV， 唔知佢退稅會平過出邊咧？因為羅馬機場嘅 LV 好似退稅係可以退到22% 嘅，好期待。跟住就可以行免稅店啦。如果大家都喺米蘭呢個 MXP 機場走嘅話咧，過海關佢都要等一段，都要排一段時間先過到咯。佢好多人啊！呢個機場可以飛國際線嗰啲。咁
我哋而家去行下免稅店先。而家戰利品開箱時間，咁今次去意大利咧就買咗少少嘢啦。咁首先咧就喺 Florence 嘅 Brandy Melville 嗰度買咗呢頂帽，因為我冇乜白色嘅 cap 帽，所以就買咗試下。咁戴上就係咁樣嘅。我覺得 Brandy Melville 啲 cap 帽咧係比較適合我個頭型，因為我頭比較大，所以咧成日咧買出邊嗰啲 cap 帽咧都會顯得我頭好大。但係我之前買過一頂係 Brandy Melville 㗎啦，同埋我買過一頂係 Polo 嘅，呢兩個牌子都係 match 我個頭型嘅，我覺得。所以我都會睇下，間唔中去佢哋啲，即係去歐洲就會去睇下咯。因為 Manchester 冇呢間分店，佢呢一頂好似係15歐，我記得係啦。咁兌翻英鎊咧，睇下幾多錢先，15歐。兌翻英鎊就12磅6毫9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應該同英國價錢唔係差好遠，我記得，因為全球個定價都唔係差好遠。然後第二樣咧就係喺威尼斯買嘅，咁就買咗啲黑松露嘅 product， 呢兩個係黑松露粉，跟住一個係辣嘅，跟住一個係原味嘅，咁煮 pasta 嗰陣咧就可以落啲嚟試下咯呢個。咁仲有2罌呢個黑松露醬咯，咁又係一個係原味啦，另一個咧就係有啲橄欖油味嘅。咁嗰陣佢嗰間鋪咧其實都有得試食嘅，咁我覺得橄欖油呢個味咧有啲似平時香港食嗰種欖菜嗰種味，加啲黑松露嘅味咁樣 mix 埋一齊咯。咁呢4樣嘢咧，等我睇下買咗幾多錢先，買咗45歐。咁我記得佢係有啲兩個一 set， 即係兩個一齊買會有平啲嘅 discount 嘅，所以就每樣都買咗2個。咁另一樣喺威尼斯買嘅咧，就係買咗個 LV 嘅銀包啫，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嘅，噔買咗長銀包。咁呢個色都好靚，我覺得。咁佢入邊咧就有呢度有啲卡片位啦。然後呢度係有啲裝散紙嘅位啦，呢度可以，然後呢度就可以裝啲銀紙。咁佢呢度咧其實都有卡片位嘅，佢入邊個層，所以有勁多卡片位啦。跟住入邊仲有一個夾層喺呢度。其實我呢個咧就算咧，如果出街咧就咁攞呢個都 OK 咯，佢應該可以裝到好多嘢。佢當一個手拎住嘅袋咁樣拎住出街咯，呢個大到。咁佢嘅售價咧，等我睇下幾多錢先。佢係760歐，但係咧喺意大利係有12% 嘅退稅嘅，所以退完稅之後咧就係668歐，咁兌翻英鎊咧就係565英鎊，咁如果兌港紙咧就係5399蚊港紙，好似平過香港好多。因為我都有幫我個 friend 買咗個 LV 嘅袋，跟住係平過。退完稅真係平過香港5000蚊港紙咯，所以我覺得都幾抵。喺呢啲買呢啲名牌就去歐洲退稅就應該係最抵咯。咁有啲人話，如果買到即係喺 LV 如果買到5000歐以上咧，佢係可以退稅15% 嘅。但我唔知而家仲有冇，佢之前有聽過有啲人話有嘅，同埋啲人話喺羅馬機場咧退稅可以退到22% 咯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就未去過啦，羅馬機場就驗證唔到。咁之後咧就喺米蘭個機場入邊個免稅店度買咗呢個 Hermes 嘅香水，咁佢就係100ml 嘅呢一個，佢個定價咧好似係128歐嘅嗰陣個定價，但係咧佢喺機場咧我埋單嗰陣咧就有啲staff 咧就話如果買佢哋嗰啲 gift card 咧就可以平啲啦，咁譬如佢個120歐嘅 gift card 就淨係賣100歐，所以可以慳咗20歐。咁我最尾呢一個香水咧就係俾咗108歐嘅，咁108歐兌翻英鎊就91磅啦，咁兌翻港紙咧就係872蚊港紙嘅。我記得呢個喺英國買咧，佢就咁原本個定價已經貴過佢，即係未有嗰啲 discount 之前個定價咯。所以我去歐洲都會買啲，即係去免稅店都會買啲嘢咯。係，咁我老公都買咗一個香水嘅，咁佢嗰個香水咧都係用呢個 discount 方法買，咁就平咗好似10歐咁樣咯，係啦，都係咯，平咗10歐咯，佢我覺得就呢個就係我今次喺意大利買嘅嘢。因為我每次都係 backpacker 去，所以都唔會買好多嘢。如果去
要諗住買好多嘢嘅話咧，我就應該會帶篋咯，同埋都冇咁多錢。好，拜拜。